合咗一啲香港機場24小時都營業嘅餐廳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樣都搭早機嘅話，就可以攞嚟參考下啦。價錢都唔差，70、80，呢個太貴，呢個韓國。哦，朝頭早可以食曼都，Korean style breakfast。哇 ，chop 啊！我要個沙爹牛麵。叉口、超口。兩個都好似好 salty，雲吞麵好似冇咁 salty。我要個沙爹牛麵，揀咗揀唔落手。師姐你好啊，你係嗌咗咩嘢食？Hello， 炸醬麵，我就嗌咗滿泰嘅早餐。嚇？點解呢度賣58蚊嘅？點解呢度賣60蚊？攞唔到喎，好食。我哋係一齊坐，但係我哋係咁樣，應該係俾啲人自己一個人食飯嘅。我哋食沙爹牛麵。我想講咧，佢哋嗰個營運模式好似大快活咯。都算係咁嘅，60蚊。你呢一碟嘢幾錢啊？有啲都要50幾蚊，呢碟幾抵。你食蛋先，隻蛋 OK 喎，唔錯。第一次食機場嘅food court嘅，次次都驚佢未開咧，所以就唔夠膽入嚟機場入邊呢度食嘢，就成日淨係食出面麥當勞咁樣啦。但原來呢度都幾早開喎，因為幾點啊？呢6點59，我哋應該6點半到嘅時候入嚟，所以如果搭朝頭早飛機嘅朋友嚟機場嘅話，入嚟food court食早餐都得，都幾多選擇。啱上機就再俾大家。我哋撞到啦！唔係你塊面好大。係啊。買禮，今次帶咗個新貨，係呢個。
曲喺 Gaston Luca 度買佢哋嘅袋，仲可以有額外85折優惠。大家可以喺下面嘅官網嗰度睇下嗰啲咩袋款啱，除咗有雪啦之外，仲有車啤都好。見到啱嘅話咧，記住要入埋個 code 排埋啦。再開聽俾大家。今日要喺呢一個廢棄民居嗰度食萬聖節大餐啊！咁聽講會有啲骷髏骨頭同埋人肉去 serve 我哋嘅。個朋友點玩啊？喂，我想講，我下面係空心嘅，原來佢哎呀，點解會墜咗嚟我呢邊㗎？